財經係 ChatGPT，咁啊中意呢個節目記得訂閱 subscribe 啦。今次就講財政預算案。第一條，政府將發債收入計入收益，做法喺其他國家算唔算常見？咪話常見，直頭未見過。因為如果咁樣計咧，就根本個個國家都唔會有赤字，係嘛？係嘛？逢係有赤字嘅短咗嗰部分嘅，唔夠嗰部分嘅，我發債冚咗佢，咁就叫做有盈餘。咁你全世界都唔會有赤字啦，係嘛？咁所以從來冇人做嘅，得佢我哋第一次見。會唔會影響香港信用評級，導致發債成本上升？冇咁快住。如果佢咁樣做完之後，嗰啲評級機構出嚟出聲嘅，話有機會調低嗰個展望變做負面，咁先至隔一段時間。如果佢唔改咁先至會降級嘅。一般嚟講，即係由譬如話佢出咗個政策，到佢真係個數字係轉差，到而家數字未轉差啊嘛，即係佢而家佢報到條數係靚仔啊嘛，同埋今年嗰個經濟狀況好一啲，咁佢評級機構都會睇嗰啲經濟狀況嘅。咁你如果你話即係經濟狀況唔好，咁佢又真係個計法係玩嘢嘅，轉咗嘅。咁到啲評級機構出報告話負面，負面之後然後再降級，咁其實個時間相當長，冇咁快住啊。但係即係你而家見到嗰個前景就都佢冇做過啲乜嘢去改變嗰個結構赤字嘅問題啦。只係靠發債。發債咁佢自己聲稱話冚咗條數，咁但係即係長期咁樣發債滾大個債。咁當然而家你都仲可以拗話低嘅，個債佔 GDP 都唔係高，但係即係可以預見嘅將來其實一路會上升。咁呢個就對個展望嗰邊會有影響。第二條，未來5年將會發債9700億，其中有一半用於借新還舊，屬唔屬於健康嘅財政結構？你9700億你聽住先啦。如果佢除開5年，咁你當1萬億除5年，每年2000億咯。咁而家佢啲收支大概就6、7千億到啦，分別係。咁你如果講緊係幾千億嘅收支，當中有2000億係發債新咁求嘅咧，即係其實你可以睇到佢成個收支嘅盤數都有即係至少1-2成嘅比例係發債嘅。咁睇好多西方國家嚟講就唔奇怪，但係香港嗰啲錢唔係亂印唔係任印嘅嘛，唔係好似歐美咁有個國際流通貨幣啊嘛。咁你如果啲錢唔係任你印嘅時候咧，咁做法就好明顯唔健康㗎啦。即係更加係違反咗基本法嗰個量入為出嗰個原則㗎，完全係違反咗。香港係咪將陷入債務螺旋？咁因為你唔去每一期嗰個收入去冚支出嗰個做法平衡翻佢，令到佢每一期都有盈餘嘅話，咁你當然每一期都要發債啦。每期都要發債嘅時候，咁當然嗰個債一路係會越冧越多啦。呢個毫無疑問係一個螺旋咧，唔需要特別解釋。第三，政府係咪賭之後美國減息可以降低債務成本？借低息還高息呢做法可唔可行？我覺得政府就唔會賭美國減好多息嘅，因為而家市場對美國減息嗰個睇法都幾清楚啊，即係覺得今年都係即係會減，但唔會多咯。咁你會減唔會多咧？講緊個息口就係低啲啲嘅啫。而家香港個 yield curve 係低過美國嘅，即係尤其是短嗰啲息係相對嚟講就平啲嘅。咁但係即係而家政府第一個當務之急唔係話面對嗰個利息成本嘅問題，佢而家有儲備嘅。你見到無論財政儲備、外匯基金嗰邊都有儲備，兩邊都有嘅。但係第一就係因為呢個儲備而家俾大陸嗰度撳住搶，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你呢個儲備就算佢唔撳住搶，你香港本身嗰個入不敷支嘅情況，呢幾年一路持續，即係上幾任財爺都講緊係個財政前景會有問題㗎啦，喺老化之下。咁你而家呢個咁嘅財爺，佢冇解決不特止，佢仲使錢大花筒，即係使佢唔買嗰隻。即係早幾年你見到嗰啲開支係大咗好多嘅。唔係利益輸送俾大陸，唔係俾共產黨都好啊！你譬如話本土嗰度派消費券啊嗰啲，咁嗰啲係有派唔係有派嗰啲，佢都有好幾年係派得好離譜嘅。
咁佢派得咁離譜情況之下，佢開大咗個頭，佢梗係縮唔翻。咁縮唔翻，你本身嗰個入不敷支嗰個問題已經係解決唔到啦。咁你一路解決唔到呢個，先係一個佢當前面對嘅最大問題，就唔係話借幾多息去套息，然後係借個低息去套高息嘅。其實佢唔係做緊諗緊呢樣嘢，亦都唔係話好擔心即係嗰個債務成本嘅問題。暫時嚟講，反而係即係睇得到嗰個收支，佢根本唔去做一啲嘢平衡佢。呢個先係大問題，同埋俾大陸撳住搶嘅另一個問題。限時快閃優惠啊！喺3月15號之前完成開戶就可以獲得加碼去到500蚊嘅獎賞啊！開戶成功就會獲得500蚊嘅獎賞啦，冇任何其他條件㗎。再滿足埋存款同埋交易目標，仲有額外2000蚊嘅獎賞啊！記得喺3月15號之前呢，就要完成所有嘅開戶手續啦。嗱，有乜嘢唔明呢？可以留言又或者係致電我哋㗎。更多詳情可以喺 description 裏邊揾到。第四，將外匯基金轉撥750億支持基建項目，對維持港元聯繫匯率有冇影響？即係外匯基金咧，你唔好同我講咩法律條文，因為外匯本身嗰個目的就係愛嚟捍衞你嗰個本幣。你揸住啲外匯好多都係美金嚟嘅。如果你唔係要捍衞你個本幣，你理論上就冇需要揸住咁多外匯。你可以即係將佢變成其他嘅投資咩嘢都得。點解一路要有個外匯基金？即係外匯基金其實係好明顯係揸住外匯同埋一啲流通嘅東西，譬如債啊、頂籠可能股票啊，或者其他啲比較可以快變現嘅嘢。個目的其實都係一個，就係捍衞你個貨幣啫嘛。咁所以如果你將外匯嘅基金去轉咗做一啲唔流通嘅所謂投資，佢依家話係投資，我哋都唔知個投資究竟有幾多回報同埋有幾多利益輸送俾大陸，有幾大可能係個爛尾，而家佢冚唪唥講唔出。咁你呢種咁樣嘅轉變，好明顯就直頭係將個外匯嗰度就咁攞嚿錢出嚟，就咁打劫咁攞出嚟。其實我理解就係咁簡單嘅。咁你亦都當然對個聯繫匯率一定有影響啦，點會冇影響？即係嗱，翻轉頭講，你如果掛貨幣掛美金，你又唔一定要有 back up 喺後邊嘅。好多國家掛美金掛歐元，後面冇儲備都係聲稱自己掛得嘅一個固定匯率。但係即係問題就係你冇嗰個後邊嗰個貨幣嘅 back up 嘅時候咧，人哋就對你嗰個衝擊就比較容易你嗰個所謂掛鈎咧，其實嗰個可信度就會低，就係講緊呢樣嘢啫嘛。即係而家就拗緊話，究竟要擺幾多錢喺後邊掛呢個，亦都冇一個固定標準嘅。你話貨幣局發行嗰陣時100% 貨幣基礎，咁發行咗之後就唔係貨幣基礎嚟，就變成廣義貨幣。咁其實你如果要明聽呢件事，咁你需要嘅儲備就一定唔係講呢個貨幣基礎咁少嘅，一定係接近廣義貨幣嗰個水平先得嘅。咁當然你話100%廣義貨幣，香港從來都冇做到，從來都係 M1 就冚到，M2 就冚唔到嘅。咁即係所以以前都曾經有個講法，就話冚住個 M1 就 OK 啦咁樣。咁因為佢就住佢做到嘅嘢去講啫嘛。咁佢冚到 M1，佢咪話就話目標 M1。但係即係其實你冇一個既定嘅講法話要冚到邊一個水平。咁當然越多就越好。但係當然呢個亦都淨係話從掛鈎嘅角度講啦。咁你越係要M3都冚到，咁當然你要擺嗰嚿錢就會好大嚿。咁擲住喺度又冇用嘅，一個死錢擺喺度，你都可以話咁樣對掛鈎嚟講就好好，但係對資金運用嚟講就唔係咁好。咁呢個又有拗嘅又係咁，但係即係如果你本身已經係有一個既定嘅比例喺度，譬如話 M2 大概掛back up 到4-5成嘅，一路都係咁上下嘅。你而家你抽走咗之後，咁就 back up 唔到咁多，咁你可能就第時只係 back up 到 M2 嘅3成、2成，咁你一路跌落去嘅時候，大家咪覺得嗰個港元嗰個掛鈎會唔穩陣咯。咁投資外匯基金同投資基建性質上相同，梗係唔同啦。即係呢個好明顯，外匯基金嗰啲冚唪唥啲流通嘢，你要賣咗佢即刻賣晒佢都得咁啊！你佢擺落去嗰個咁啊，北都點？你根本攞唔翻出嚟。即係我睇就根本就公死會，你對咗落去攞唔翻。第五，投資北都基建可以帶嚟乘數效應，推動本土消費同其他行增長。呢個佢講啫，因為如果你
真係有咁嘅乘數效應，真係得嘅商界做緊呢個地產界做緊都冇人做。初佢哋諗住，佢初個講法咧，你睇翻以前啲新聞啦，佢話政府唔使出錢㗎，叫啲商界去做嘅。而家講下，其實就根本就商界冇人睬佢，咁佢而家就俾共產黨夾佢之下，佢就焗住自己揞，即係佢自己揞嘅意思，即係攞我哋嗰啲納稅人錢啫嘛。咁所以你睇到成件事根本就已經係全個商界唔睇好嘅。咁你如果商界唔睇好，大家啲眼睛咁雪亮，大家用錢就已經投咗票嘅時候，咁你拗咩乘數效應咁？即係佢而家空口講白話，究竟推動到幾多經濟增長，帶動幾多就業實際上可以創造幾多收益，佢完全冇數字，一個 number 都噏唔出，係嘛？佢淨係攞錢嗰度就講得好具體咁講話要攞錢，而但係你話究竟帶嚟咩帶嚟乜嘢嘅回報？幾耐之內回報到幾多？個風險喺邊度？完全冇提。完全講唔到你即係佢而家急住要攞錢，其實佢話知你根本完全係咩嘢藉口都費事慳翻。第六，目前地產市道低迷 ，AI 產業回報未明。如果基建投資無法回本，最後演變成係全港市民加稅埋單。暫時係未咁快，但係你可以想象佢財政儲備佢水瓜打講冇咗一半到啦。咁嗰半財政儲備其實係你可以預計係應對嗰個常規嗰個經營嘅赤字嘅。佢而家呢個赤字即係越嚟越惡化，隨住人口老化之後，咁你一路話發債，但係你話發債啫，你頭一兩年就可能發得 easy 啲，你發下你常規咁發嘅話，你就唔係咁容易話越發越多噶啦，即係會要開始困難嘅。咁你慢慢開始發債都有困難，佢都要預咗個儲備一路跌，好快就可能清零，一路跌落去。同埋你唔係年年經濟都好似舊年咁好噶嘛，即係舊年相對好啲啦。咁你如果萬一衰退成咁，其實佢又跌得快啲嘅。咁所以嗰個儲備其實不久嘅將來應該都好快冇晒嘅。咁你如果嗰個儲備冇晒，外匯基金佢梗係已經搶緊啦，立緊啦。咁你其實外匯基金都唔係好多嘅啫。你今次攞錢，然之後你攞下都好快可以攞晒。咁你冚唪唥攞晒嘅時候，咪真係兩邊嘅倉都清零。咁你唔加稅，仲有咩可以做啫？係咪？估都會點做嘅，即係其實就揸乾個香港，跟住就一劈蘇州市咁啊！唔知邊個收埋單，咪香港人埋單，仲喺度嗰啲香港人埋單咯，唯有係咁嘅。好啦，最後喺下邊留言啦。減息喎，仲翹埋雙手等運到，即刻試下外匯交易啦！揀日元、英鎊定係美金，睇準匯價 click 一下，搞掂晒。Set.com Forex 買賣差價低至1點子咋，24小時都可以交易，隨時出擊。而家開戶一世免佣，仲有大把驚喜迎新優惠，仲等機會話嚟就嚟 Set.com Forex。